我張卡唔見咗3000蚊喎，係咪你又碌咗去用啊？我今年自己返東北過年啊！真係㗎？你好似好開心咁喎。唔係，咁你幾時出發啊？咁你係好唔開心？使唔使幫你一齊買埋飛，見下嗰啲東北父老？唔使。咁嗰3000蚊你用咗去邊度啊？咁我返咗東北，係咪你要食飯？係咪要買啲餸俾你咧？咁你買咩啊？買咗西蘭花啦、牛肉啦、蝦啦、蘿蔔啦呢啲咯，好健康㗎。你到時候你記得呢啲嘢咧，你隔一日就煮啲俾奶奶啊、康寶佢哋食啊。你睇下嗰個 Oreo 毛都甩色啊！咁我嘅咧？有啊，嗱我返去10日，你就當一日食2餐啦。我就買咗10包康師傅，10包華豐。冇肉㗎？邊度啊？我買咗5盎豆豉鯪魚啊，打折好抵啊！冇食咁多冰鮮嘅薑絲油啦，嗰啲當咗食上把年。林正英啊，薑絲油都食得㗎咩？咁嗰啲冰鮮唔好啊嘛，食太多啦。咁你買西蘭花唔使買成3000蚊係嘛？咁你唔返東北，你係咪要俾你嗰啲東北父老買啲嘢咧？啊咁啱我爺爺要還手機。買台咩電話俾你爺爺啊？ iPhone 13啊嘛。冇貴。唔貴啊！我喺轉轉嗰度買嘅2手嘅 iPhone 13啊，先2100蚊，平過新款2000啊。最近好多人都喺度用緊轉轉喎。係啊，街上街花花啊嘛，冇必要買新㗎。轉轉上邊嘅每一台手機都有工程師檢驗啊，比出邊嘅2手靠譜啦。而且啊，上邊唔單止有手機啊，平板嗰啲都好平啊。春節都可以正常返貨㗎，強烈推介轉轉啦。但係老人家唔使用到 iPhone 13啩？咩佢用㗎？你用㗎？我有電話用啊，我點解用 iPhone 13啊？我睇 iPhone 13咧係買俾你㗎，跟住你個 Pro 就可以俾我爺爺用啦。哇，咁樣唔得㗎喎！咁唔得你就買票同我一齊返去咯。其實 iPhone 13都幾好用嘅。梗係啦，你睇下你咁樣啊，你又有新嘅2手手機用，咁我爺爺又有新嘅2手手機用，大家都係新嘅幾好。10日嘅自由有你這事啦。